真嘅，即係我一翻到去拍頭一個 item 齊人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我有啲感觸啊。咁啱個 item 係飲咗少少酒咧，我就覺得哇，翻嚟啦！名人時尚巨星非凡最上鏡小姐，社會賢達傑出精英，最高標準考驗美麗與智慧。2026香港小姐競選決賽，星期日晚8點翡翠台。沙漠住宿2萬幾蚊，可以有幾好？哇！今次係咪到嚟緊啦？先講呢個風景，一望無際。學工程學教授，美國總統奧巴馬讚揚藍斯托。好，齊人喺10秒之內搶走4隻名標，總值2億日元。嘅卡塔爾都話，美國嘅措施係單邊制裁，加方支持通過斡旋解決問題。美國財長貝森特星期一宣布措施，提到二戰盟軍登陸諾曼第對納粹德軍反攻日，如今美方本住同樣嘅精神。Our objective is to sever every economic lifeline that sustains this tyrannical regime until Tehran stands alone. 貝森特指美方會對伊朗喺境外依賴嘅5大領域，包括數碼資產、技術、黃金、航空同埋航運，實施潛在2級制裁，並制裁近60個同伊朗有關嘅實體、個人同埋船隻，涉及核能、網絡同埋導彈等領域。警告，如果有國家採購或者運輸伊朗石油，同樣面臨制裁。如果有任何實體協助德蘭洗錢或者資金流動，會被移出美元體系。美國財政部指制裁目標包括喺中國內地同香港、阿聯酋、新加坡同歐洲等地運作、運送伊朗石油同埋作為伊方收益渠道嘅影子船隊、經紀商同埋公司。伊朗批評美國想發動經濟恐襲，指美方依靠強權同埋霸凌，只會令相關進程更加複雜。伊朗話會對美國擴大制裁作出嚴厲回應，若果局勢進一步升級，將會帶嚟嚴重嘅後果。無線電視記者張偉聰報道。伊朗主要貿易伙伴係包括中國、阿聯酋、土耳其等等。有分析認為，美國加碼對伊朗經濟制裁效果有限。伊朗長期面對西方制裁，近半年又面對美國打擊同封鎖港口，受到德黑蘭有民眾擔心喺美方發起經濟孤立行動之後，可能會面對更加嚴峻嘅經濟壓力。根據世界貿易組織嘅數據，伊朗2024年最大貿易伙伴係中國，雙邊貿易總額大約324億美元，其次係阿聯酋大約282億美元，排第3嘅係北約成員國之一土耳其，雙邊貿易總額大約173億美元。另外仲有伊拉克、歐盟、印度、巴基斯坦、俄羅斯同阿曼等等。當中阿聯酋上個星期已經宣布，由於局勢升級，破壞地區同國際和平同安全，暫停起收緊外傭等低收入人士借貸措施，包括禁止放債人要求借款人提供諮詢人。公署相信新措施有助，反而令外傭向非持牌嘅放債人，甚或係海外財務公司借錢，促請政府正視。路線記者陳冠報道。升咗27點，到53,444點。歐洲股市方面，三大指數個別發展。防病生，女人身體要打好底，就要施暖功能。天喜堂、天喜丸，正宗宮廷秘方，幫你驅寒暖冬，同你調整身體每日狀態。咁我就唔怕凍啦。驅寒暖冬，天喜堂至正宗。天喜堂、天喜丸，明啦。天然食材萃取精華，無花果、薑根精髓，紅茶多酚復活頭皮，煥發豐潤。High Recipe 天然雙茶養髮。TVB Anywhere 旅行煲劇冇難度，而家出外旅遊，只要訂閱 TVB Anywhere 嘅旅遊通服務。2005年7月4號，天文台發
出當年首個酷熱天氣警告，重溫當日喺戶外工作嘅工人點樣消暑。天氣炎熱，喺戶外工作。唔會曬到皮膚癢啊，係嘛？會唔會有啲咩方法係冇咁熱咧？冇嘅，自己去睇咯。